喺差唔多10年前啦，電腦嘅 gaming 耳機咧都未必係人人咧必須要有嘅產品嚟㗎。咁但係當時嘅耳機咧已經玩緊好多嘅花樣嘢㗎啦。其中有一樣咧就叫做咧震動回饋，咁利用翻咧震動嘅單元咧加強翻低音嘅效果，令到耳機咧都可以做出咧類似2.1喇叭咁樣嘅效果啦。咁講到呢度咧，可能大家都有印象㗎。咁因為咧我哋係有做過 review 嘅。咁不過咧呢一種嘅耳機咧，最終咧都係冇普及到啦。咁唯獨咧 Razer 喺近年咧繼續發展。咁近排做緊特價嘅 Clarken V3 HyperSense 咧就係其中一員啦。咁到底效果如何咧？陣間話你哋聽。開始之前記得訂閱翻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大家好，我係 Van 仔，真係唔講唔覺，咁就10年啦嚇。咁由以前咧玩到真7.1啦，到呢家啦興細隻嗰啲2.4G嘅筆士啦，咁耳機真係咧 gaming 三寶裏面咧變化最多㗎啦。所以今次問到 Razer 借嚟嘅呢一隻 Clarken V3 HyperSense 咧，真係有少少期待嘅。咁畢竟咧都係一啲舊技術新規格啦，咁會唔會又帶嚟咧一啲 gaming 耳機嘅新體驗咧？咁簡單講少少規格先。咁啊呢一隻啦 V3 HyperSense 賣點咧就係佢有翻全新嘅震動技術啦。10年前嗰種咧只係可以捕捉到咧特定嘅 frequency 去做一個震動反饋嘅啫。咁基本上咧震出嚟嘅效果咧就好單調啦，感覺上就係一味死震嘅啫。咁而 Razer 嘅 HyperSense 就利用翻 Loefel 嘅 L5 反饋元件咧去做到咧即時啦、精準啦，將20到200Hz 嗰啲音效咧轉咗個動態嘅震動效果啊。咁呢一 part 咧我就試咗唔同嘅多媒體啦，整體嘅感覺咧都係有驚喜㗎。咁例如我近排玩緊嗰隻車 game 咧，開住呢個震動功能，你就會感覺到咧好似一個2.1嘅喇叭咧喺個頭上邊咁樣噶啦。咁啲引擎聲啊，同埋啲剎車聲咧，絕對係有 feel 咗唔少嘅。咁至於拎嚟睇戲或者聽歌，只要咧一重 bass 嗰啲位咧，都會令到成件事咧係實淨咗唔少噶。不過咁整體建議咧，就將呢個震動嘅效果咧就校翻細些少啦。咁同埋咧就唔好開嗰啲聲音正常化同埋低音增強呢兩個功能。咁因為咧開埋呢兩個效果咧，震出嚟個感覺咧真係幾誇張嘅。咁啊機身咧右邊咧就會有翻一個咧即時嘅按鈕啦。咁頂唔順咧都可以做翻個調校噶。咁另外呢度咧就補充翻兩句啦。咁我試嗰陣咧，就算咧佢嗰啲震動聲有幾勁都好啦。然後我發現咧拍出嚟啲片咧係完全收唔到嘅。咁所以就唔使擔心話嗰啲震動會好誇張，影響到其他人啦。咁至於耳機亦都有翻啦 THX 嘅模擬音效啦，同埋 EQ 嘅調校。咁預設咧都有翻啦遊戲啊、電影啊同埋音樂模式嘅。咁的確啦，呢3個預設值咧都係有啲唔同嘅效果出到嚟嘅。咁簡單啲講就係啦，遊戲聲就會係偏冷啦，電影 mode 咧就會係略為加強翻個現場感啦，而音效模式咧就會係相對暖聲啲嘅。當然啦，如果大家真係覺得唔啱聽咧，都可以自定義翻佢嘅。咁因為呢個咧50mm 嘅單元表現都係相當之平衡啦。咁而喺呢個狀態底下咧 HyperSense 嘅震動感咧都係最舒服㗎。咁作為一隻 gaming headset 啦，咪嘅部分咧當然都係重要啦。Testing 呢一個係 Razer Clarken V3 HyperSense 嘅 microphone 錄音測試。咁呢支跟機嘅可拆式咪咧出到嚟嘅表現咧都係近年啦 Razer 嘅水準啦。咁而且有得啦喺軟件上面再 set 翻啲咩防爆咪啊、降噪啊、加強細節同埋 EQ 咁樣咧，真係要乜都有乜㗎啦。嗱，規格表現上面咧就咁上下啦。咁最後就講少少咧用後感啦。咁跟住 Clarken 嘅 V3 咧都係用翻啦傳統嘅頭戴式設計，頭枕咧用咗咧純布面，單元部分咧就用咗布面再加蛋白質皮革嘅。咁戴起上嚟咧都係舒服，都係隔音㗎。而最意外就係咧，完全係唔覺得個耳機咧係有成咧340幾 gram 嘅。至於呢隻耳機咧係有翻啦，我哋今次試呢個 USB 嘅有線版啦，同埋2.4G 嘅無線 Pro 版㗎。咁但係我就會建議翻大家係用翻有線版就算啦。咁始終佢無線版就會重啲啦，同埋就係如果你真係想 keep 住嘣嘣嘣嘅話咧，咁一定係有線係會最好㗎啦。咁不過咧有線版咧條線咧就冇得拆嘅，咁呢度又爭少少啦。以上就係今次呢隻 Clarken V3 HyperSense 嘅一個簡單嘅介紹啦。咁一隻咧幾特別嘅智能震動 gaming 耳機嚟嘅。咁如果屋企真係用唔到一啲2.1喇叭嘣嘣聲嘅話咧，咁呢一隻 Razer 耳機咧，或者係可以幫到你噶。咁啊，今次片咧就嚟呢度噶啦。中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翻出去啦。咁有問題咧都可以下邊留言啊，盡量解答翻你啦。咁最亦都咧多謝翻各位課金會員啦。咁冇大家嘅支持咧，真係出唔到一啲咁小眾嘅題材嘅。咁啊 VG 咧有唔同嘅級數啦，等大家支持噶。每個月都得開箱產品送俾大家，就係咁啦。我係 Van 仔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